鐵唔夠長，你呢個上邊唔夠長啊，應該有嗰條線下邊啊嘛。嗰條線下邊啊，哎呀死啊！睇翻上邊好啲。咩二加四啊？咩嚟㗎？哥尼你死緊乜嘢啊？2加20先會44咧。你有冇寫錯㗎？24加2點會44啊？抄翻出嚟先。你寫兩位數先啦，24。咩啊？嗱，你有錯㗎。呢個咩數啊？呢個10位數定個位數啊？你擺前邊定擺後邊啊？嚇？呢個叫一位數啊嘛，咪10位數㗎，擺後邊㗎，咪擺前邊㗎。你呢啲有啲解，點樣解啊？呢個？所以咪係咯，啊！快啲啊！你唔好理人哋，你自己咧。同埋你跟住條線咧，睇一睇我用力少少啊！你唔好咁核突啊嚇！跟翻條線嗰啲嘢同我寫好啲啊！